喺醒獅表演開始之前呢，我哋首先會進行醒獅點睛同埋掛紅儀式嘅喎。咁為我哋一陣準備嘅醒獅節福表演呢揭開序幕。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首先恭請3位主禮嘉賓嚟到台前準備先啦。首先有請華樂集團資產管理副總裁張錦榮先生 Angus。好，我哋之後有請華樂集團資產管理租戶部總經理姚宇清女士上邊。好啦，我哋之後有請華樂集團資產管理租戶部副總經理佘俊輝女士 Parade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咧3位嘉賓都準備就緒啦。咁我哋而家望向鏡頭，咁我哋咧就一陣醒獅點睛同埋掛紅儀式咧都會即將開始㗎啦。鑼鼓一響，萬象更新，醒獅一舞，財運亨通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有請姜氏金龍醒獅團聯同兩頭威猛醒舞嘅醒獅進場。恭喜發財！我哋有請到精靈醒獅進場。手執金筆望住鏡頭影張相先嚇。過呢邊啊，我哋。我準備1、2、3嚟一張1、2，再嚟一張嚇。呢個後多少少啊？好。準備啊！我講我哋可以點獅子嘅左眼同右眼啊！醒獅點睛，富貴在望。生花掛紅，生意興隆，鴻圖大展，馬到成功。